慢慢啲。哇，大佬，你唔使慢到停低喎。聽講男人都唔中意去韓國，今次我帶住呢一位韓國初學者飛到首爾，挑戰 plan 一個男女都玩得開心嘅行程。到底佢會行到生無可戀，定係會從此愛上韓國？我哋出發！你睇下呢間新開嘅就冇乜人排隊啦。如果係安國站咧，排到傻。哦，好似唔使排添喎。就咁咬啖先啦。好點？哇，個底好厚啊！真係。好似撈醬，好似比想象中普通喎呢個。可能撈醬好啲，試下啲醬先。可以搽得勻啲啊！哇，個醬好出色喎，好熟啊陣味，陣味好熟。好似麥當勞嘅一個包嘅醬。魚柳包，佢只係識似咯。咩包嘅醬咧？好似啊，魚柳包，唔係喎，咩啊？呢個係 Mos Burger 芥末醬啊！哈寶嗰個芥末醬。係啊。我見到呢度附近已經有好多手信，好多甜品。係啊係啊係啊，你可以買啲翻去交叉，因為我自己都想食。係啊，呢度好多新穎啲。標準。係啊係啊。同埋呢度有個好處咧，佢係集中啲食。你聽日去到聖水就會知道咧，聖水係分得好散啦。咁呢度集中啲，同埋咧佢就會有好多男仔嘅 brand，咁咧就男女都啱行啊。咁呢度係喎。嗱得，好正㗎。藍色好睇啲。係啊，藍色啱你。但我認唔到自己嘅大咗帽。哦，戴咗帽就係唔想人哋認到你。咁仲唔使人哋？咁唔係戴帽。你問下林家謙做咩戴帽？林家謙點解你出街要戴帽？係咯。我問咗啦，睇下佢認唔認我咯。你估戴帽真係為咗有型？我覺得唔係。我覺得佢係唔想 set 頭。係啊，都係。係咪啊，林家謙？估唔到佢竟然中意呢間，我仲以為佢唔啱添。好靚嗰啲嘢。係啊，咁聽日帶埋你去聖水洞嗰間行。定係呢間多啲嘢？呢間細間啲啊，聖水洞嗰間勁大間㗎，但係你可以睇，因為聖水洞嗰間咧要排隊啊，呢度唔使排隊，真係鼓勵唔到。因為我諗住呢間你一定冇興趣咯，點知你有興趣？哇！已經買咗嘢啦。我哋兩個咧都好中意食醬油蟹嘅，咁所以今次咧就安排咗2間去試。哦，佢係切開咗一半咁樣。睇下個蟹蓋震唔震啊？好啊。佢哋啲蟹膏咧都幾澎湃㗎，鹹甜咧就非常之適中。不過大家記住呢個畫面先，因為咧最後一日我哋會去食大名鼎鼎嘅真味食堂，咁到時咧就話俾大家聽，對比一下究竟會唔會相差好遠呢？就係呢度啦 ，iPad Mall 啊，入面係有好多層可以慢慢行。我哋而家入去啦，我要抽爆。一翻上，哇哦！一翻上，翻上係咪唔？喂，佢係用機抽喎。哦，呢度咁型？我冇試過用機抽。我都冇。但係咧，佢大嗰啲俾人抽晒喎已經。原來女人買 Olivia 男人就係呢個感覺喎，真係開心到。不過好彩呢度隔離有好多其他得意嘢可以睇下。呢啲只係前菜，我覺得係咪？係啊。呢啲前菜，你中唔中意遲交啊？我唔中意冇興趣咯，唔係唔中意嘅。哦，咁就好啊。係啊，唔使行。張子會新開嗰個Gundam Base，我哋就係嚟韓國嘅呢一個。哇！你睇下有冇啲韓國先有嘅。
但係我上網睇咧，好似話係好多都冇貨。我聽到冇貨唔緊要，一切都係緣分。好佛系喎，呢位少年。係啊，有啊，有冇嘅錢？呢個18萬安金色嘅啫。東方不敗。香港係千幾蚊，唔係佢唔係東方不敗，係神高達。佢師傅就叫東方不敗。明明地。18萬即係幾多咧？咦，唔使1000喎，但係佢得翻一盒啫。咁你梗係攞住先係啊。我揾到啲正嘢，唔係喎，呢隻我已經有，暫時都幾好行啊呢個。好大喎，我覺得大過啟德嗰間。唔係啟德嗰個，佢純粹係樓底高。係咯，呢度超大喎。哇！死啦，真係好多都冇貨原來。係咯，佢勁多都冇貨咯，咩事啊？數歐。點啊？你最後買咗邊盒啊？好土豪喎，全金色嘅高達。睇下。神高達。東方不敗個 friend 個徒弟，東方不敗東方不敗個。可以試下抽下韓版。好啊。唔係，佢入邊仲有卡嘅，即係大嘅禮盒。OK。唔好意思。睇緊嘅同時，等我俾大家睇下個環境啦。其實就係咁細嘅啫。報告一下先，依家平日，今日星期3喎。超冇乜人。係咯，我哋好似嚟咗第二個世界咁喎。超多人喎，度度都。仲要嗰啲出名嘅鋪頭咧，全部都要排隊咯。Oh my god！Oh my god！Oh my god！張就係嗌咗一杯啫。我哋好似呢個旅程咧，啲人話好好食嘅餐廳，我全部食咗都係一杯。哎呀，你行得咁開心㗎！我個 YouTube 標題主要話係你嘅生存日記，點知你開心到咁樣？還好，但係幾靚件褸。乜你行到咁㗎？跟住落嚟咧，我就帶你去食 taco，因為韓國人咧都幾中意食 taco，同埋佢哋整啲外國嘢食都整得幾出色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幾正宗啊！成日聽人講唔想嚟韓國係因為覺得餐餐都係紅色醬嘅嘢食，但其實韓國人整異國料理咧都非常之出色㗎，尤其係韓國人都好中意食嘅 taco。正啊正啊！好開心咧！好似幾好食。係咯。佢冇啲好多餘我唔中意嘅。係啊係啊。因為我哋係挑食嘅小孩。我試下呢個。好啊。今次咧就試咗牛扒同埋招牌嘅豬肉口味。呢塊牛扒嘅 taco 餅皮咧超級出色，佢外層咧加咗啲芝士一齊煎啦，煎到好脆口，每一啖咧都充滿住芝士嘅香味。至於呢個招牌嘅豬肉 taco 咧，畫面就未必睇得出，但其實咬落去咧係超級 juicy， 啲豬肉咧都整得好鬆化，一咬落去咧啲肉汁係會爆出嚟。你話呢個硬咧，咁呢個應該你唔覺得？佢啲豬肉整得幾鬆軟。明佢點解係 number one。係啊，超級 juicy。點解咁講？想試下。
睇啊？正啲喎，未來感啲。呢條底褲。咁你確定要我戴？着咗條底褲，點解我唔得啊？成個小智咁啊，戴到。視力有問題。智力有問題。都係鉗。點解啲人戴得咁好睇嘅？遠睇好啲，近睇好似個傻瓜。我本身諗住係佢嘅生存日記，點知佢仲奮鬥緊。但係我已經唔得啦，坐咗喺度等佢，好攰啊，超級攰。哇！呢間烤腸呢就犀利啦，我哋呢行咗成日聖水洞，已經攰到唔想再去排啲名店，點知呢路過呢間烤腸竟然係充滿住驚喜啊！我哋試食烤腸，睇落唔係好肥嗰只，佢切得算幼。呢個同平時 IG 見到人哋介紹嗰啲烤腸唔一樣，佢係烤完俾我哋食。嗯，哇！佢啲汁好甜㗎。好食啊！我想食佢個葱喎。有驚喜喎！依間嘢好過食嗰啲網紅店啊！掂啦，仲驚中伏。我驚啊！好開心啊！因為始終呢度遊客區，好驚中伏。佢買呢個啊？呢個好靚喎！你喺 Olivia 買嘢啊？買嚟擺都好啊！即係我唔買香水啊，真係。但係真係好靚。我最憎聞香水嘅就係呢個。但係真係好靚。你話出嚟擺咯，好嘛？好啊，買。好，藍色最好。早晨。哇！你好。今日帶你去體驗一下韓國剪頭髮嘅技巧。今日要帶你講座啦，好嘛？希望你順利啦。梗係順利啦。係咯，我都應該正常嘅。一陣男仔剪頭髮好簡單嘅嘢。係嘛？係咯，睇下會唔會變咗做爸。拜拜。我個頭咧係整咗217000，即係1100蚊港紙左右。哇！都深咗好多啊。係啊，但係我覺得深色好似即刻個感覺好似惡咗咁啊。我8萬喎，佢係咁叫我，你預期做頭皮，不如整呢個燙。哦，佢覺得好似值得啲。我最尾俾錢係8萬喎。哦，同埋有生日 discount。係咯，真係平咗。我笑到碌地，點解你得一個人？都唔知點樣混吉嘅，求其啦，呢樣衰啲。我笑到肚痛。冇咩要求。我肚痛啊！笑到。正，唔係重點嚟喎，我唔係重點，我剪開一半啊，真係。哎呀！我笑到好痛苦啊！誒，淨係想要呢個啫嘛。我想問你呢張係咩事啊？咁呢個都唔需要嘅根本。好靚啊！哦，採光度好好啊呢個。哇，好開心啊！勁啊，汪黐黐！哦，哇！唔知有冇貨咧？哦，攞電。哦，幾 Q 喎呢個！啊，我想買呢個啊，好得意啊呢個，黐線！
睇下你呢件衫，哦 Q 喎！呢一晚呢，我哋就去咗方塊屋度食熟成韓牛，連黑白大廚嘅安城宰評判呢，私底下都會嚟食㗎。首先呢，係呢一碗韓牛湯，佢嘅味道係超級清甜，入面嘅牛肉呢，竟然可以做到入口即溶，真係超級驚喜。之後呢，店員呢仲會幫我哋全程代燒。真係好重油花味。而呢度最特別呢係會配7款嘅醬汁，尤其係呢一款特製嘅 cream cheese， 估唔到呢，佢同韓牛可以咁夾。我最中意呢個 cream cheese 啊，真係好好味啊！就咁搽麵包都正。仲有呢一碗芝士薯蓉呢，我都好推薦。加咗芝士嘅薯蓉喺原本綿密嘅口感底下呢，再加多少少煙韌嘅口感，而且呢仲會多一陣淡淡嘅芝士香味。中意薯蓉嘅朋友呢，就千祈唔好錯過啦。最後呢，我哋仲追加咗件五花腩，佢呢完全冇豬嘅腥味，而且個醬汁呢係調得好清爽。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又唔同咗嘅，點解？個個站出嚟都好似唔係嗰個地方。係咯。真美。嚟到最後一日，終於輪到呢一間拎咗好多年米芝蓮嘅真美食堂。一上手呢，就明顯 feel 到比前幾日嗰間嘅醬油蟹重手好多。橙過上次好多。咦？佢個蟹蓋唔震撼。哇！你哋睇下啲膏，比起前幾日食嘅蟹膏呢，係橙色好多啦，而且呢，佢係爆晒出嚟。咁個蟹膏呢，係屬於比較張口啦，同埋濃郁嘅口感嚟嘅。哇！啲蟹膏好靚，結身好多。好癲啊！唔係水汪汪。係啊，佢係結身黐粒粒嗰啲蟹膏，黐線。另外呢一隻叫做金台嘅紫菜呢，佢簡直係今餐最強嘅配角啊！佢個口感呢，好似絲絨咁樣一絲絲，入口包住啲蟹肉同埋飯一齊食呢，嗰一種鮮甜同埋回甘嘅層次感呢，真係依家諗起都好懷念啊！佢睇落好似草咁。我食落去唔係食草啊！哇！要撈蟹食紅酥糖鹹飯，而家幾好。除咗味道之外呢，性價比都好高，200幾蚊一個人呢，就有晒成 set 套餐。佢連啲拌菜呢都非常之高質。雖然前幾日食嗰間醬油蟹都唔錯，但係如果要分一高下嘅話呢，呢一間呢暫時係我哋心目中嘅第一位。你還好嗎？係啊，行慢啲。係啊，我哋行慢啲。係啊，行慢啲。哇，大佬，你唔使慢到停低喎。好的。又一袋啊！今晚平均每日一個大環保袋嘅。你都唔執輸啦。我依家得咁多啫。你勁啊！你有 GD 喎。我依家得咁多。你勁啊！我想講咧，孭住個側孭袋太攰啦，跟住然後睇中咗個背囊，即刻買嚟孭。依家個人輕盈咗勁多。好靚！我哋今晚就係食呢一間啊！
個皮好脆。係啊，滑唔滑？比木魚係實冇死。咁又係，佢最主要係個汁咯，我諗。個汁都好食。好少食天層麵，我唔知可以去到呢個境界。哇！但係佢個合桃原來同個蛋糕好夾，脆脆地，合桃幾好食。係咯，仲要合桃係有少少香味咁咯。已經食咗好多嘢喎，黐線！係啊，食到好似環遊咗世界咁。係啊，其實喺韓國係可以食到好多種類嘅餸菜餐廳咯。跟住我覺得啱啱嗰間咧，佢好食嘅，好優秀嘅。但係其實以我所知，韓國整西餐係超級犀利嘅，所以咧就唔一定真係要 exactly 食我哋啱啱食嗰間。只不過我哋離開韓南洞就揀咗呢一間。隨心啦。係啊，優秀嘅餐廳實在太多啦。唔使跟足我哋嘅。係啊，佢好食嘅餐廳太多，所以唔需要擔心。好啦，嚟到旅程嘅最後一日，咁今次呢，我哋就揀咗少人揀啲嘅龍山嚟做酒店啦。快速俾大家睇下我哋今次間房啦。呢度呢，就有一個乾濕分離嘅廁所同埋沖涼，然之後呢，洗手間出嚟呢，就有張大床，然之後出面呢，哇，出面就精彩啦！出面一望無際。冇錯，係咩呢？係有個高爾夫球場啊！咩啊？嗰個足球場嚟㗎。係咪？哇！我住咗幾日，我都一直係會唔會？呢個足球場。點會係高爾夫球場之前？係啊，高爾夫球場呢個犀利啊！跟住呢度咧，仲有個未開發嘅土地，應該睇唔到啊。總之呢度係一個未開發嘅土地啦，非常之犀利。同埋咧，佢最勁係個空間好大啊！你睇我哋買咁多嘢，都仲好空曠啊！即係買得唔夠咯。買得唔夠？唔夠啊！哎呀，下次再買啦。Let's go！即係要俾你體驗一下呢個傳說中嘅芝士炸雞。呢個全部雞翼雞髀。係啊。哇，正！好，煎住食先。如果佢俾雞胸我，好唔開心喎。哇！山泥傾瀉啊！啲粉多到。佢仲係傳說中嘅味道啊！哇！使唔使咁多粉啊？係好正喎！佢啲粉多到唔使錢㗎。係啊，係咪震驚咗你味蕾咧？頂佢啲粉仲厚過啲肉，咪真係面頭啲粉啊！唔係佢炸嗰啲粉，個盒有1%係粉嚟。係喎，我想問你咧，唔記得咗問你，你俾今次韓國之旅幾多分啊8分咯。8分。好高分喎。最令你 surprise 係啲咩？surprise 多數都係啲嘢食。你咁多日入面最深刻係邊間餐廳？最深刻一定係真味喎。唔得，太唔公平啦！攞真味落去比較。烤腸啦，烤腸最食。係喎。幾新鮮嘅感覺。烤腸。我哋要 enjoy 個炸雞。有好多嚿啊，唔食埋唔使瞓㗎嘛。好啦，希望你今次玩得開心。同埋韓國有令你改觀啦。韓國都做得唔差嘅。好嘢，拜拜。好，食雞。但我見你都行得幾盡興喎，因為好多男仔係好驚嚟韓國，覺得冇嘢買，就係陪女朋友去 Olive Young 噶嘛。咁你有冇呢個情況發生咧？我都要化妝噶嘛，要買護膚品、化妝品。係喎。但係最尾我冇買到。你冇買化妝品？冇，一樣都冇買到。冇啊！我喜好係中性啲嘅，但係我覺得玩嘅地方可以多啲咯。下次去愛寶樂園咯。唔係啊，即係佢一個商場好多地方都係買嘢為主，即係俾你體驗啊，俾你玩嘅地方就少啲。即係都係食買，即係好難先好似有龍山呢個商場咁樣，有少少模型啊、玩具啊嗰啲周邊嘅。好啦，拜拜，好攰啊，要執行李啦，拜拜。